嚟到 Tech Retro TV， 我係 J 細大 ，Hello！ 今日咧我哋同大家咧就係試呢一個啦，就係 Netgear 嘅 Orbi WiFi。今次呢一個 WiFi 嘅 router 咧係 4G LTE 嘅，咁啊顧名思義啦，其實咧佢最大嘅賣點咧就係可以插呢個 4G SIM 卡啦。咁就唔同平時咧，就一定係要插翻條線喺度咁樣啦。咁大家都知，平時啲 WiFi 就冇得就咁插 4G 嘅，因為咧其實佢就係、可以連翻有子母機啦，即係佢另外咧，如果你買多一隻嘅話咧，咁佢嗰個子機咧，咁就可以係連住咁樣去用嘅，咁就唔係個個可以有呢一個功能咯。如果你講話呢個 Mesh WiFi Router 嚟到講啦，咁所以係啦，個樣大家都知㗎啦，咁就都係呢一種嘅樣子嚟嘅，就係、都幾流線型幾 smooth 啦，就係唔會有嗰啲天線咧叉晒出嚟嘅，咁所以擺喺度其實幾靚嘅，點都係靚過你即係傳統嗰啲咧一支支飛晒出嚟咁啊，唔好睇啦。好，咁啊俾大家望下佢後面先。係啦，俾個 close up 大家就係睇下佢後邊嗰啲制式嗰啲位置嘅。咁佢有一個位咧，就係愛嚟插翻嗰張 4G 卡嘅，咁就一般嗰啲電話 4G 卡上到網就 OK 㗎啦，咁就可以直接用呢一個 WiFi 卡啦，咁就可以上網就簡單啲啦，同埋就唔使搞咁多嘢嘅。最適合啲咩人用咧？就係、譬如你係住喺譬如村屋，又或者咧本身你住緊嗰一層樓咧係冇呢一啲上網服務咧，可以俾到你拉到線嘅地方啦。咁呢個就非常之方便啦。事不宜遲啦，我哋去睇睇咧，到底係點樣 set 嚟用，睇下佢又好唔好用先。好，咁基本上咧一插咗咧，你就應該見到佢已經係有着咗個 power 個燈啦，咁就 OK 啦。我哋插翻去試一試，咁同埋就插埋張 4G 卡落去，試一試佢先。好，咁擺咗啦。嗱，其實咧 set up 好簡單嘅啫。咁而家嗰啲咧 router 都唔使好似以前咁麻煩噶啦，又開電腦，又唔知裝啲乜嘢，又要再慢慢 set。咁都係一個手機 app 啦。咁就去翻個 store 入邊咧，揾翻呢個 Orbi 嘅手機 app。咁跟住就 New System Set Up 啦。然後咧佢就會有幾樣嘢喺講啦。咁算啦，都係我哋 get start 啦。而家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啫。頭先咧掹嗰條紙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佢上面咧有個 QR code 喺度㗎，係啦，有一個 QR code 嘅。咁就咧好簡單啦，你見到個畫面咧，佢就係話叫你 scan 個 QR code 就得㗎啦。咁我哋 scan 一 scan 先啦。係嗱 scan 好咗咧，其實就已經會出現咗呢一個嘅畫面㗎啦。SIM 卡我哋已經入咗落去㗎啦，頭先。Power on 啦，係冇錯，頭先都插咗電㗎啦，佢就已經喺度 search 緊啦。佢話大約咧需要1分鐘到啦，咁啊跟住就係可以咧將你個 mobile device 咧就 connect 去呢一個嘅 WiFi 嘅。佢而家就係一路 connect 緊啦，咁睇下係啦，我就已經係連咗嘅，大家可以見得到。咁樣就已經完成咗啦。佢只係咧 search 大約分零鐘咧，就已經係將你個電話啦同埋呢個 router 咧已經係配對咗啦。然後跟住就係有啲 personalize 嘅 setting 啦，即係WiFi 個名啦，跟住嗰個 password 個 key 啦 ，key 就唔理佢住啦，都係嗰啲原本有嘅嘢啦。入翻個 admin password 咧就好啦。我哋入住一個簡單嘅先。跟住咧，亦都可以 set 埋個Touch ID 啦，咁就可以容易啲咧，直接係入到去即係搞嗰個 router 嘅 setting 啊，就唔使咧下下咧，你仲要係入翻個 password 嘅。有時同埋大家咧會唔記得咗嘅個 password， 成日都發生呢啲事嘅。咁佢有得幫你咧，即係register 埋個 ID 去到咁樣去操作呢個 app 咧，其實就方便啲嘅。問題。佢一定要你 set 嗰啲問題啦，即係譬如你唔記得 password 有啲咩問題，first name 咁就係呢一個啦 ，Orbi 4G 啦，要 set 2條問題啦，即係佢有2條問題俾你嘅，都係要 set 晒先得嘅。咁又係 Orbi 啦，好，咁佢就跟住大約咧都係需要1分鐘時間左右啦，跟住就會係將你頭先嘅設定咧就搞掂晒㗎啦，俾少少時間叫我哋等一等啦。
好，咁我哋可以入翻個 panel 畫面啦，望到啦，大約就係咁樣都幾簡單嘅個版面，就係有 device manager 啦、security 啦、internet speed 啦，同埋 parental controls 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要有呢個家長去控制呢一個 router 嗰個嘅 function，你要 enable 到佢咧，就要另外咧再 download 一個叫做 Circle 嘅 app 嘅。咁我哋今次就唔搞住啦。如果係即係家長你買翻去咧，就要知道咧，你要用嘅時候就要 download 埋呢個 app 啦。咁然後就我哋都係好簡單去望一望先啦。實啦，而家其實佢個畫面咧都 show 到俾你睇咧，就係用緊，譬如用緊邊間公司啦，即係我哋而家用緊 CSL 啦。咁啊收翻嚟嗰個嘅網速究竟係個信號 O 唔 OK 啦？咁有冇嗰個子機另外一部機喺度連住咁樣啦？咁同埋咧仲有一個就係，譬如我哋而家係用緊 4G LTE 個承諾嘅，咁呢度都可以見到晒嘅。最 concern 咧，大家咧個 router 一定係個 speed 㗎啦。咁我哋直接進入個 internet speed 度望一望啦。Test my speed。好，咁佢就咧可以直接喺入邊咧，即係喺個 app 入邊啦，就試一試咧，咁就睇下個網速到底係點樣嘅。咁我哋大家可以留意下，因為有時咧，即係嗱，佢本身就話咧最勁咧就係如果 4G LTE 嘅話咧就係1.2 G 嘅。咁但係如果係平時 WiFi 個 speed 咧就係2.2 G 嘅，就睇下佢而家嗰個網速係去到幾多。嗱，同埋咧即係講翻啦，佢嗰個覆蓋嘅範圍咧係125個平方米嘅，即係有成1000幾尺嘅。咁如果你屋企大屋嘅都好夠用㗎啦，除非你話啲牆中間擋住咗咧，就真係要多部子機會比較好啲啦。Go full screen 唔使啦 ，cancel 啦，唔使 full screen 啦。我哋望一望先，佢一路都仲 run 緊，仲 test 緊。個 download 咧就係68 MB 啦 ，upload 就43 MB 嘅，咁啊非常之好嘅。其實咧一般咧睇 4K 啦，即係根據 Netflix 個官方網站嚟到講咧，要睇 4K 片咧，只係需要25 MB 嗰個 download rate 嘅啫。咁所以而家68嘅話咧係效果非常之好啦，都唔使講咧話睇一啲平時睇 Full HD 啊，因為 4K 咧都係講緊20幾 MB，68 MB 嚟到講咧一定係綽綽有餘嘅。咁我哋就睇下咧，到底係咪真係咁好睇？去睇啲唔同嘅片先。大家見到啦，其實我咁樣拉咧，佢都撈得幾快嘅，即係唔會有個下 delay。基本上一拉過去咧，佢就已經係即刻撈得到條片噶啦。個畫面咧都非常之流暢嘅，就算我拉佢咧，佢都唔會有點樣嘅 delay，又點樣窒啦。不過咧，轉頭我就想試一試咧穿牆嘅問題啊！我哋而家入去廁所度隔住埲牆，再 test 一次個網速，睇下收得好唔好先。嗱，反而咧，我哋離遠咗咧，嗰個 download 嘅 MB 數咧係有60幾 MB 嘅，就仲好過頭先我哋直頭喺個 router 隔離。不過咧 upload 嗰個 MB 數咧就係少咗嘅，大家會見得到啦。咁應該係同咧本身呢一個 router 咧嗰個傳輸嘅一個 wave 有啲關係嘅，所以就未必真係越近越好啦。有翻少少嘅距離咧，反而收得好啲。不過為咗測試佢真係有幾勁，因為佢話有1000幾尺㗎嘛，你都知啦。梗係試一試啦，哇黑晒啦！你睇我哋試到咧天都黑埋啦，1000幾尺嚟到講咧，等我行下睇下佢可以去到幾遠先。我哋而家 router 喺嗰邊係咪好遠咧？非常之遠。不過我哋望一望個信號先，嚟呢度光啲，你睇下。都仲有㗎喎，都仲依然收得到。睇下離咁遠，測咗出嚟，我哋又試一試先。呢個距離就仲有2點幾 MB 啦，無論 download 定係 upload 都好，2點幾 MB 就都算係咁啦，起碼佢叫收到。係，終於咧翻嚟啦！咁頭先大家都見到啦，即係我哋即使去到咁遠嘅距離咧，佢依然都收到一個信號啊！所以我對今次咧呢一個嘅4G LTE router 啦 Orbis 啦 Netgear 咧 router 咧係非常之滿意啊，效果係相當好啊，唔錯，我覺得係啦。咁啊，唔知大家咧又覺得點咧？即係對於呢一個可以入 4G 卡嘅 router 咧，又覺得有冇興趣咧？咁係你就記得咧喺個留言嗰度咧話俾我哋知啦。有冇興趣令到你買咧？即係可能或者有啲咩意見咧，都即管咧係留言俾我哋話俾我哋知啊，等我哋知道你有咩諗法。好，如果要將呢一個router 評分嘅話咧，我就會將佢
擺喺呢一個嘅SoHo個 mon 之上嘅，因為咧對於 router 同埋 WiFi 呢家嘢嚟到講咧，其實我自己咧就好需要真係一個好啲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將佢個評分咧擺翻高少少啦，係擺最 top 嘅，暫時喺幾隻開箱文入邊。唔知你哋又點樣睇呢？如果你咧覺得呢條片咧幫到你嘅話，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同埋就係要 subscribe 我哋條 channel 啊，仲要撳埋隔離個鐘仔，咁啊最好就幫我哋 share 埋出去，叫埋你身邊嘅朋友一齊嚟到支持我哋 Tech Rachel TV 啦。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